日進半島啊，我個人認為佢最大嘅敗筆係咩呢？就係4連排啊！成個小區咧係35棟樓啊，4連排。咁咧每一棟樓咧，佢個樓高都係幾乎一樣噶啦，即係29樓啊、30樓啊左右噶啦。咁啊，你睇下呢邊都起埋嘅話，就好似一個屏風咁，前面呢棟就擋後面呢棟，呢棟又擋後面呢棟，再加上咧就係佢個樓間距得30米。咁啊，顯得比較局促。如果佢係有40米嘅話咧，我覺得咧，咁樣嘅一個樓宇佈局咧都 OK 冇問題。但係如果咧而家係咁樣嘅佈局嘅話咧，就會即係佢嘅低樓層咧採光通風都冇咁好啦。同埋咧就係你可以睇到日進半島咧係每兩棟都係連埋嘅。咁喺每兩棟連埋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到喺呢度嘅位置咧，中間呢兩戶，咁呢戶咧會睇到呢一戶嘅一邊嘅呢個牆，咁即係嗰個視野就冇咁好啦嚇。仲有一個缺點係咩呢？日進半島呢一塊地係06年攞地嘅，咁啊相計嚟講嘅話咧，而家已經有20年啦。即係話你買呢個日進半島係70年產權，但係佢已經係有20年過去咗啦，即係而家剩翻50年啊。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嘅周邊咧係冇大型嘅 supermarket 嘅啊。咁如果你話要去大型嘅 supermarket， 要去到邊度呢？最近嘅呢就係呢度，行路300米去到呢個明珠輕軌站呢邊有個 supermarket 咯，有個商業街咯，有個商業廣場啊。同埋呢，你如果喺日進半島呢邊呢，開車呢要兜一個圈啊，喺呢邊開車兜個圈，跟住先至可以去到三毛呢邊。咁啊，大概開車呢都係8分鐘左右就去得到。咁啊，仲有就係佢嘅缺點，仲有啲咩呢？就係日進半島呢邊呢，係冇港澳直通巴士站嘅。咁你係要返香港澳門點樣啊？嗱，呢度行路咯，300米去到明珠輕軌站，呢度有個巴士站，可以坐奇關巴士、珠海公交都可以返到去拱北嘅口岸，再轉車，即係換乘去到呢個人工島口岸。嗱，咁呢個樓盤缺點呢就同大家講咗啦。如果大家呢對於呢個樓盤嘅缺點都可以接受，冇問題 ，OK。咁我哋就講下呢個樓盤嘅優點。呢個樓盤嘅優點係咩呢？最大嘅優勢就係平，9000蚊起。咁當然9000蚊呢就係啲一樓嗰啲特價房啦嚇。咁佢嘅如果係其他樓層嘅話呢，就係11000到12000左右。咁啊對比翻呢，佢嘅隔離一路之隔。呢個樓盤就3萬啦，咁啊呢個樓盤嘅二手樓呢都18000啦，咁佢相當於係佢嘅呢個二手樓嘅價格嘅一半，甚至乎係1/3嚇。咁所以呢，價格方面呢，日進半島係有優勢嘅。咁第二個優勢呢，就係佢非常之近珠海，直接呢可以享受到珠海嘅所有配套。因為喺呢個位置嘅話呢，除咗係可以享受到佢嘅商業配套啦、交通配套啦。同埋咧，就係你開車或者你坐車咧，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咧，喺呢個位置可以享受到咧，就係香山湖公園呢邊嘅一個生活便利配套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能夠接受到佢嘅缺點，而且又覺得 OK 啊，幾千蚊到1萬蚊、12000蚊左右嘅價格，可以買到近珠海嘅樓盤，亦都可以享受到珠海嘅便利配套，咁你咪可以揀日進半島咯。因為日進半島咧，雖然佢嘅周邊冇大型嘅 supermarket， 但係咧佢樓下嘅商業街咧，其實已經係好繁華嘅。即係譬如有錢大媽啦，有餐飲啦，有 supermarket 啦，即係有嗰啲細型嗰啲 supermarket 啦，可以滿足到咧日常嘅一個便利嘅生活嘅。嗱，如果咧大家係想喺坦洲買樓，但係又唔知道咧坦洲邊啲樓盤好，佢個位置喺邊度啦，佢個缺點係咩啦？咁咧，你可以咧同主播講一下你嘅預算啦，你嘅需求啦。咁主播咧按照你嘅預算同埋需求，同你介紹一啲靠譜嘅樓盤嚇。咁亦都咧可以咧點擊屏幕產品問我攞咧就係坦洲嘅買房攻略。